去咗海洋奇觀，認識咗好多新朋友，仲玩得好開心添啊！見唔到個人影，我係曼菲雷迪啊！我今日同布拉去咗尋山探秘，認識咗好多好活潑嘅鯊魚朋友仔，佢哋帶我哋探索海洋世界，真係好刺激嘅。Hello，我係康康姑蓮啊！我頭先啱啱去咗南極奇觀，真係好污動啊！但係企鵝朋友仔開咗個冰上 party 歡迎我哋，真係好難忘啊！我哋今日喺海洋公園探險，真係好高興認識咗好多海洋朋友仔，同埋學咗海洋知識。希望大家都同我哋一樣